我係做人哋飲茶，鼓勵嗰啲人去飲茶。飲茶因為對身體好，又改變自己嘅脾氣，蘇人。起碼茶係可以，唔係講可以醫百病，但係可以改善。但你飲咗茶，你飲咁多茶，你飲翻滾水，避撚。因為你飲咗茶咪係幫我哋洗佢質心啊洗喎。你就飲茶血中腎病嘅呢啲喎。又唔可以齋飲茶。唔得，你一定要飲翻水去補翻你缺水。我哋茶最緊要係控制我哋三樣嘢啫，一水溫度，二我哋嘅茶，我哋嘅技術手法。第三，我哋有間者感覺。我哋拎呢個茶壺，有感覺嘅，唔係好似空啊！你空啊，你接唔到嚟啊！等你飲嗰啲茶咪夾住你中間咯。間住啊？咩間？啊，感覺即係我哋用我哋嘅感覺，一拎啊，我同佢好似同你感覺咁嘅意思啊。哦，要咁。啊，咁嘅嘢咯。呢個係咩嘢？都係相機嚟嘅。哦，相機㗎。我睇我俾咗個睇，你放，你唔可以擠度。因為你擠度啊，有輻射嘅茶唔好飲喎。你咁講啊？啊。哦。或者你拎一張凳。OK 嘅，我想講。擠呢邊就得嘅。係。我哋飲茶就比較。係咯。睇我喺我要求冇，喺我冇擠嗰啲輻射嘅嘢喺我嘅呢度㗎。喺我心乜天然嘅嘢嚟㗎。係啊。你睇下，我心乜天然嘅。我唔係有鐵㗎，我心乜天然嘅嘢嚟嘅。仲有呢啲木都有關係，啲木咧你要揾嗰啲木係新木，盡量揾嗰啲樹根啊、樹頭嗰度啊，嗰啲木頭靚咯。你一路飲起，佢有茶漬喺入邊啊，同個靚。係咯，又冇話加士力咁樣嗬。啊，冇。冇加。你有士力，佢有 chemical 咁嘛。係咯。哦，慘我你個茶唔好。又臭咗。人哋話我飲茶，知唔知啲木風扇？你開晒風扇咧，你個茶香吹走晒，唔好飲。直接飲茶唔愛喺風扇嗰度飲最爽嘅，一摸啲茶壺好似細佬哥皮膚啊！我嚟講，好似細佬哥皮膚嗰種啊。茶壺自己嘅茶壺啊，盡量唔愛俾人哋去摸，唔愛俾人哋喐。我哋飲茶人啊，我哋自己點解？跟你嘅氣候唔好，你嘅磁場或者你嘅身體多輻射，有啲嘢呢刮刮死落，你嘅能量啊喺度邊唔好嘅能量，你沖茶嘅口味走咗。我哋飲茶好講究嘅，唔係講究啦，好似喺我唔擠電話，點解唔擠㗎？喺我點解擠下低㗎？你等你飲一杯係咪？你擠你個電話，晾一晾電話，你呢飲？你嗰啲杯你又掉咗去。等下啦嗬，飲檸茶就係咁啦。點解我哋愛用嚟潑你啲毛？有啲人哋用電嘅風扇去吹啊。你用電啊，嗰啲科技嘅嘢啊，電嘅輻射嘢去吹啦，個茶冇咁好飲嘅，係比較好硬啊，好煙啊，因為佢始終都唔係生風嘛，嗰啲係死風嚟㗎嘛，一路吹嘛。咁呢啲風係天然㗎嘛，天然嘅嘢係慢慢吹啊，個水特別軟熟嘅，特別好飲嘅。少啲耐性都唔得啊！我哋自己整啊！因為揾啲大士傅咧，嗰啲荷大利輝嘅士傅，自己都做啲個人。哦。好啊！個水滾咗都好啊，我哋要定下先，俾氣嘅溫度啊落多少先？落到有70個窿先，因為而家水喺入邊跳緊嘛，所以你一倒出你個水咪跳，滾嗰頭你個茶咪粗咯，唔好飲咯。哦。啊，係個原理係咁樣嘅，咁我哋諗㗎，我哋拎緊要間者，感覺啊，一拎下拎感覺啊，你睇下，喺我倒茶。聽我倒水啊，係咪好拉翻落嚟？低溫咯，係啊，褪後㗎你睇下，我哋盡量低氣，保持氣嘅溫度嘛。你拉高就好似地大咧，氣嘅水溫咪低咗咯。一嚟氣嘅水又咁高撞落嚟啊，個水啊你破壞咗喺入邊嘅我哋嘅叫咩啊？我哋嘅茶葉啊喺入邊嘅菌啊，呢個茶枝啊破壞咗咯，咪飲落去咪粗咯。冇咁滑咯，冇咁順咯。有分嘅，
好似而家我淋多一擺糊，再淋多一擺甜水啊！你個温度，你直頭過去個温度就一線過咯，保持温度咯。係如果你再淋多一擺，係咪兩個温度咗？一凍一熱咗，唔俾撚到嘛，變咗佢又破壞咗裏邊嘅水質咯。咁你飲落去嘅水係咯，少少咯。呢度有水咗係咪？有水你唔得再加水嘅喎，我記得啊。你倒到晒氣，倒到晒氣。咩原因咧？你唔倒晒氣，變咗我哋有兩個水嘅，一個熟咗嘅水，一個滾咗一個未滾，侵落氣，佢嗰啲菌啊，同佢嘅氣候咪唔啱咗咯。所以你再沖個茶嚟飲啊，個茶咪粗咗咯。你用到唔啱嘅水都係死㗎，好似而家呢個水你一開咗，今日你開晒氣，聽日你就飲晒，最多係隔多一日啫。水都唔可以收得啊！啊，你收3日，呢個水就唔好飲到㗎啦。沖唔到味出嚟㗎。好似清晰嗰隻啊，你今日開咗，你今日飲晒。你聽日一飲啊，係遞係咗，遞攝咗，爭少都可以飲啊，爭少少。好研究㗎，所以有時我好篩水㗎，有時我飲到唔啱我就俾嚟煲湯咯。我試過用嗰啲大溫水咩都試過嘅，真係真啲喎。我係用呢個係，仲有一個係清晰個最好用嘅咯。對麥咪話咩山水咁啊？嗰個最靚，嗰日嚟沖岩茶。你睇我而家啊，一定氣啊，再提升啲氣嘅水。你一定要咁，我哋叫感覺沖，我哋泡茶、草魚，我哋沖茶就係啊，我係左手嘛，左手就喺我咪咁轉落嚟，順手咯。係如果我嗰種轉啊，你呢一轉係咪棘住？棘住你就掹住咯，就嗰啲水咪淹咯。好似講啊，你倒茶你愛成身好似打太極咁啊，以柔制剛啊，你要放鬆啊，端正啊，跟住咧你好愛用內心啊，好輕鬆嘅。個茶好軟熟，呢個技巧嚟嘅。我哋練得多喎，係咪？你練得多，落水嘅關係啊，你唔得落咗又再落唔得㗎，淋冇得又，你一擺過，你淋咗再淋啊，等你飲茶嘅時候咪喺呢度啊棘住咯，就好似落唔到氣啊。呢個就係我老師創出嚟嘅金爐泡。正式咧係叫個二仙啊，二興啊，出茶壺嘅二興啊。呢個我哋呢個招式係叫個二興泡。喺嗰度傳過嚟㗎啦。傳過嚟，我師傅就教我哋二興泡咯。二仙泡有金爐泡。金爐泡咩氣就最創金爐，等我沖一隻金爐泡俾你睇。我哋未沖出嚟金爐泡。金爐泡咧，佢就逼起個茶香出翻出嚟。倒水啊，你又注意啊，我哋手要放鬆啊！你放鬆係咪？你等佢自己跌到冇就好咗。但係你唔得大力挫佢啊！個茶米你等佢自然跌乾去。呢個就係金爐泡啦。試下金爐泡嘅味道，特別唔同嘅氣味，有多你飲得到嘅。佢嘅味道啊，你睇佢嘅我哋嗰時話砵嗲嗰啲骨嘅味都走晒出嚟啊！骨嘅味都走出嚟，就好似我哋煲埋砵嗲嗰種啊，砵到佢骨嘅精髓走出嚟咯。你聞啫，佢雖然係咁大細泡都好，你喺佢味道仲走出嚟㗎。谷逼晒氣出嚟咯。好。做過係咁樣做過咩？就係喺我泡3個圈冇。第一個圈、第二個圈、第3個圈就淋到晒喺度，你拉翻落嚟，即係褪後啦。好似你用右手係咪？你哋右手你唔得個窿，個窿就熱咗，個窿就唔啱咗嘛。你右手嘛，右手你就要跟你嘅窿順手咯，個窿掉翻轉頭咯，熱時鐘咯。都係手勢嘅事啊！你唔信等呢泡啊，等我做幾個動作啦，你飲落去你唔可以飲啊。就好削啊！有嘅。有，咁犀利。你飲嘅啲出邊有啲氣嗰種左右啊，佢嘅茶落唔到去嘅，攝住咯。好似人哋講起唔順啊，好似有個棘字啊，飲到唔爽啊。等你飲下睇我嗰隻。咁樣講㗎？有，唔同嘅，可以示範嘅冇所講嘅。飲茶係一個屬於嘛。喺過後啊，你係啊，你嗒佢，喺香氣嘅茶刺喺呢個口啊。
你攤口水都有㗎。啊，唔同嘅，唔同嘅，好似而家呢個啊，你點呢個位，呢個杯點呢隻，點一點嚟飲，點呢個點呢個，你點落去唔同㗎，即係話個感覺唔一樣，特別滑㗎，特別順㗎，又濃又滑，我真係有幾冇沖過咁嘅嘢啊！又濃又滑，你嘅茶黐又香，佢沖到去入面，你飲到嚟，而家你回甘啊，你吞喉嚨，你喉嚨想乜甘嘅而家？有啲即係飲咗油菜咁啊！啊，好似肉菜咁啊！啊，你應該出面你飲唔到嗰種，未飲過咯，係咯。你點呢個仲好飲啊？點一點嚟。掂呢個咩意思咧？係老嘅支生嘛？呢個百幾200年嘅支生嚟噶嘛？係嗰啲咩磁場嘅？啊，係個磁場，係個純嘅泥嘛。掂木頭唔得㗎。你掂可以嘅，你飲下你感覺，你掂呢個，你掂你電話度個唔飲得㗎啦。哦，咁講。係個輻射嘛。哦。咁好啊！你掂下呢個又唔同感覺嘅啊，掂一掂咪得到。你要知道好大分別啦！你一掂呢個鐵，啊你掂一掂你，唔好飲啊！好硬嘅個水，又好似係咁喎。係咪好似？挺硬啊！飲落去好似有硬真係。啊硬嘅唔好飲嘅，氣唔煙熟嘛，變咗下。啊氣唔順咗嘛。點樣發現嘅你哋？我哋研究咯，研究啊！我老師啊，我哋使乜研究？我哋咩都買嚟研究噶。我哋研究自己捉咯，自己去學呢個叫茶兜嘛，茶藝嘛。呢個火係咁樣係標準㗎啦。標準㗎啦，你唔好咁大火。正式係標準嘅火係點樣？我教你。啊。嗰種紅紅嘅，嗰種紅紅。哦。紅紅啊！你唔可以好似多煙一朝就黑大火係咪？個水唔標準嘅，係西炭啦。火炭都有揀過㗎，唔係普通火炭嚟㗎。呢個火炭特別燒到呢個煲唔要黑㗎。個火炭唔要黑啊？比較乾淨咯，係比較通透啊。邊度買㗎咁樣？即係氣炭嗰度，叫佢哋特別幫我揀出嚟，佢哋燒到個通透㗎。有啲燒到透嘛，有啲燒唔透嘛。咁呢個白炭啊，係白皮嘅。呢個炭貴啲，好似出邊賣2溝幾啦，佢係3溝咯。人哋特別挑選出嚟，佢一鍋係十幾噸㗎嘛，10幾20噸嗰種燒，佢特別挑選出嚟，最多都係200-300幾度啫。咁我就幫佢拎晒嚟咯。佢專登揀俾我咯。我師傅係飲茶嘅，佢係專登揀俾我咯。啊，專登。去到太平咁樣啦。太平嗰度我哋要揀嚟，跟住佢有搭嗰啲車嚟載俾我，我載300賣200幾度、300幾度㗎。哇！我係咪？我話你話我飲茶飲到傻咗啊！哇！真係又買嚟專門煮水啫啦，買嚟煮水啫，你話我傻啊？嗰我你都係煲湯都靚啊！煲湯都靚啊！我新買靚炭嚟㗎。哇！真係哇！你又飲冇耐啫喎，你又搞到咁瘋狂啊！唔係我中意飲咁嘅味，一係真係喎，你飲近咗一個味啊！即係有啲嘢你唔愛去咩嘅喎，特別挑選嗰啲我哋有講究啲好，冇飲茶㗎嘛，你係飲好啲咯，係嗰種咯。啊你個炭特別靚嘅，睇到冇？誒燒到透透嘅啫嘛，睇到冇？啊唔同嘅，通透喎，所以煲出嚟啊，氣嘅煙啊，氣唔要講多煙咯，冇煙嘅，冇咩煙嘅，透透嘅啫嘛。即係發光咁喎，即係水晶咁樣啊！特別挑選出嚟嘅張地，想好多茶友叫我讓俾你嘅，我咪讓翻俾你啦，我冇賺你呢，我講，大家愛分享啫嘛，飲茶啫嘛。掂喎，因為你買嗰啲錦蘭炭啊、中國炭好貴嘛，係咯，有啲都冇咁好飲啊！我同你講最靚嘅炭啊喺馬來西亞啦，你唔使去睇，本地都好勁噶嘛。又冇咩煙你睇。啊！而家飲到咁多啦，我做一個動作啊！你睇下，我做一個動作俾你睇，你飲落去啊，你就知道咗咯。你嘅手機放住先啦，啊冇錯嘅，因為你拎住手機唔好飲嘅，係一個我嚟叫負能量，啊輻射，真好遠嘅。你睇下，我有一個動作啊，示範啊，你飲到咁順咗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係斷水啊！啊斷水啦嗬！我連罐淋氣啊！夠熱咯，熱到震咯！等你飲落你就知道噶。我唔係講先，你飲到先你就知道。
冇得挨嘅，成個茶都唔練熟嘅，好硬嘅，冇粗魯嘅感覺。粗魯係咪好係好攝啊，好似好落唔到喉嚨啊，好似棘字呢度啊，係咪棘字？係咯，等啲人我飲咁多啦。